放工嘅時候，麥兜慢慢行返屋企，天色已經暗咗，街燈拉到啲人影都好長。佢前面有個路人一路行一路食煙，啲煙飄散咗，有時又吹返埋一齊。麥兜跟住咁行，望住嗰團煙，突然之間諗起乜乜，因為乜乜以前最憎人食煙，每次見到街邊有人咁樣，佢一定皺晒眉頭，然後對住麥兜講：如果你有一日咁樣，我一定唔會再理你。嗰陣麥兜笑笑口咁答：我寧願冇煙，都唔想冇咗你。而家佢仲忠守承諾，從來冇掂過一支煙。但係就算冇煙，最終都冇咗乜乜。路人一步一步咁向前行，背影漸漸咁消失咗。麥兜停咗腳步，心入邊暗暗咁講：乜乜，如果你仲喺度，你仲會唔會記得我講過呢一句啊？